職人路上必遇課題，唔炒人就係好老闆？哈？主管雙重標準，講了等於沒講。阿頭搞針對，係咪職場欺凌先？風水情緒垃圾，我頂唔順啊！職場奇怪日常，多角度分析領袖心態。論盡怪領袖。大家好，我係 Carol， 歡迎嚟到論盡怪領袖呢個節目。喺我哋身邊有領導力培訓學院院長呂慶雄博士 Otto。咁中間呢，我哋嘅嘉賓呢係叫阿 May 啊。咁咧佢喺銀行界咧做咗好多年嘅，咁會即係管理成個部門啦。咁佢今日咧同我哋分享一個 case。我之前聽嘅時候咧，聽到都揞下，唔知突然間大家聽嘅時候會點啊？差唔多有4年半嘅時間咧被集體欺凌。阿 May 可唔可以同我哋講下呢個親身感受？可以，係啦。咁其實咧，我未做即係份工之前咧，我係透過朋友去介紹做呢份工嘅。咁朋友都係當時嘅同事嚟㗎。咁佢就話，佢已經 remind 我係你小心啲啊嚇。嗰個 department 裏邊咧就有一個同事咧好經典嘅，好難頂嘅，你小心啲啊嚇咁。咁我就即係都不以為意啦。咁就入咗去做咧。咁就其實覺得 department 裏邊嘅氣氛咧好奇怪嘅，即係啲人咧竊竊私語啦，食飯又散晒啦。咁 department head 咧就自己一個人食飯嘅，咁佢係最早開門，但係最夜走嗰個嘅咁樣。咁其實做落咗一段時間，我就開始發覺，咦？嗰位同事咧，或者我叫佢做 F 君先啦嚇。咁 F 君咧，佢好得意啊！佢咧係完全咧係唔同我溝通嘅嚇，即係佢咧係好中意去坐喺我對面嘅啫嘛。佢中意同我打 email， 同我溝通一啲好簡單嘅嘢。OK，咁咧又唔係好打招呼冇溝通啊，基本上嚇。咁我就即係覺得好奇怪，不過唔緊要啦。我嗰個 function 都好獨立嘅，咁我就 report 俾我 department head 嚇，因為佢請我噶嘛，咁好多時我都即係好多嘢會同佢 discuss 啦，都做得好好啦。咁因為我 department 咧就其實可以講少少，就係做人才培訓嘅。咁如果喺人力資源部裏邊嘅分支咧叫做咁樣咧，其實都比較 positive 啲嘅嚇。我唔需要炒人，我唔需要即係俾啲咩 disciplinary action 嗰啲 communication， 我係唔需要，我淨係咧俾一啲好嘢同事。咁耐咗咧，其實 HR 以外咧嘅公司嘅同事咧都係好中意我嘅，因為我會成日都帶一啲好嘅嘢俾佢哋嚇，派福利，係啊，派福利又好開心，好 positive 咁樣。咁但係耐咗咧，我諗即係呢位同事就會覺得唔係好即係，我都唔識講，唔係。唔知佢點解啦，係啊，佢可能做一啲嘢令到你覺得難受啊。係啦，開始咧就越嚟越有啲奇怪嘢出現啦，越 mean 啊咁樣。係越嚟越 mean 啦，係啦，成日即係少少嘢就打 email 去投訴我啦，打 email 投訴我 CC 俾我老闆啦，咁我老闆又好怪嘅喎，即刻咧就打個電話嚟，喂，點解會咁㗎？咁樣咁啊省我一大輪啦咁樣。咁其實我就覺得即係有冇必要咧？係啦，即係我記得有一次佢就話我做個 Excel 做得唔夠好咁樣，咁我就即係拗晒頭，我就係個 Excel 麻麻地，但係你請我翻嚟唔係做 Excel 噶嘛 ，OK？ 咁有一次都難忘嘅就係 annual dinner 啦嚇，咁我哋個 department 有10鬆啲人啦咁樣，咁嗰晚咧其實我哋都係 free sitting 嘅，我都唔為意，但係嗰晚去到咧原來呢位同事 F 君咧已經邀請晒 department 裏邊全部嘅同事同佢坐埋一台。咁我咧就冇被邀請，因為嗰晚我老闆咧都冇被邀請，因為佢係工作人員，咁佢就坐開一台嘅一定。咁我就淨得我自己咧孤身隻影咧，就成晚就自己係啦，好難受嗰晚，真係好難受，係啦。咁時唔時佢哋就會成日都即係大聲講細聲笑，食嘢咧就唔會叫你。雖然呢啲嘢咧係好濕塗嘅嘢，或者係我食嘢唔一定叫你嘅啫，我都有我選擇嘅咁。但係呢一啲行為咧，當你成日都係咁樣出現嘅時候咧，出現咗個 pattern， 咁喺個 department 裏邊已經 send 緊一啲 message 係話呢個人咧唔屬於我哋嘅，唔需要理佢。咁慢慢咧我就俾人孤立啦，係啦，咁樣咯嚇。咁呢一 part 咧就係我嘅經歷啦，即係俾佢哋去孤立啦。咁另外一邊廂，當我將呢啲嘅情況去話翻俾主管聽嘅時候咧，
令我失望嘅時候咧，就係主管會反而覺得點解你咁渣㗎？點解你會俾人咁樣對你㗎？你醒啲啦！即係反而咧就係唔係對準嗰個問題嘅症結，但係就反而覺得我渣咯嚇。咁所以我都係落喺一個四面受敵嘅情況啦。每一日返到公司咧就好似戰場咁樣啊！一來咧就係我好唔想打開咧，我呢位 F 君嘅同事 send email 俾我，我唔想睇，因為一睇咧又唔知發生咩事啦。另外咧，我老闆一打 intercom 揾我嘅時候咧，哇！我心又跳一跳，又有啲咩事咧？基本上咧就係四面受敵啦。每一日我都係喺一個惶恐嘅情況之下去做嘢咯。係都好大心理壓力。冇錯啊。其實聽落都係好大對比啊！即係明明係一個派福利嘅開心果，變咗受到明明可以喺對面可以溝通到，但係又用 email 咁 official 喺度同你去溝通，都唔係想同你溝通咁樣，都好難受。仲要喺 annual dinner 咁開心嘅時間，被孤立冷落咁，都係好難受。咁我同有冇遇過啲咁嘅情況或者咁樣嘅領袖啊？我本人就從來冇遇過 ，OK， 我唔知我有冇做過，不過我都係你應該知嘅，唔係我都係自己一個人去食飯嗰啲人嚟嘅 ，OK。咁嗱，但係個問題係，我覺得幾個角度睇。第一咧，即係作為主管咧，點樣回應同埋面對同事之間嘅投訴啊、conflict 啊咁樣，即係我諗我哋會盡量避免咧係即時反應，因為好多時候我哋有不滿意或者等等係好多原因嘅。可以係誤解，可以係溝通，可能係真實嘅，但係你有好多方法處理嘅。即係你聽咗一個嘅意見或者投訴，咁你即刻 follow 晒佢嘅嘢嚟到去回應嘅時候咧，呢個其實就係好弊嘅。咁因為你隨時殺錯良民噶嘛，同時你可能係被利用噶嘛。因為作為主管你係擁有權力嘅，我成日強調呢一點啊。你擁有權力嘅就識得去運用呢個權力。咁否則嘅話咧，你可以係將一件好簡單嘅事變成好複雜，你亦都可以咧，譬如好似阿 May 頭先個 case 咁咧，你可能一早已經冚熄咗件事噶啦，你唔係咁快俾個反應去贊同咗投訴嗰方，係了解咗先咧，件事已經好唔同啦。即係呢個第一個角度。另一個角度咧，其實就係喺教會圈子裏面，其實都會有啦，我都聽過啦。其實就係你被排擠啊，各種原因都好啦，你知道嘅原因，唔知道嘅原因，又或者係佢哋嘅問題，你嘅問題都有可能嘅。但係你係當事人，感覺被排擠、被孤立，咁跟住咧喺個過程嘅裏邊咧，其實就好難去面對啊！即係呢啲咁樣嘅難關，你每日去返到公司，或者咧你甚至乎返到教會都有㗎噃。有啲嘅 case 我聽到，我知道嘅咧就係即係教會嘅同工，咁咧佢面對好大壓力，咁跟住咧佢就發現咧，佢覺得側邊嘅人咧都係衰人嚟嘅。咁跟住佢身邊嘅同工咧，就算係佢親自請翻嚟嗰啲都好啦，都係呢樣唔掂，嗰樣唔妥嘅，個個都係覺得係即係佢覺得其他人針對佢啦，但係佢係負責人嚟嘅咁樣。咁所以慢慢其實就睇到佢係有情緒困擾。嗱，咁呢個問題就係即係好多嘅因素造成，但係個問題就係你點樣去面對呢啲嘅負面嘅情況，呢啲嘅逆境嘅情況咧，其實即係。無論係喺教會圈子內外，其實都會有噶嘛，係嘛？咁你點面對啊？嗰陣時嗱，其實我都係難嘅，咁但係我都感恩啦，因為我都係有信仰啦，我好多時都會為着呢件事，呢個同事我都有為佢祈禱噶，因為其實佢都喺呢個 position 做咗都唔少時間，8-9年期間咧，都係有好多類似嘅情況咧，令到同事走嘅。OK，係啦，咁我都會覺得佢係有一啲行為咧，係唔知係咪佢以前細個嘅 upbringing 啦，係令到佢譬如好霸道嘅，譬如佢一見到有啲嘢去 feel insecure 咧，佢就盡量去踩低你先，令到你冇得反抗嚇。咁類似呢啲啦。咁其實我有為佢祈禱，我更加有為我自己祈禱啦嚇，俾我有一個平安嘅心咧，每一日繼續去工作，因為我都需要呢份工作。但係同埋喺工作裏邊，其實我係攞到好多滿足感㗎。因為好多同事我都話咧，我派福利喎，咁同事係好 appreciate 嘅，係啦。咁其實一踏出我個 department 嘅門口以外咧，其實我好開心，好奇怪。但係一入去就做翻另外一樣嘢，咁係咯。我諗我透過祈禱啦，亦都有試過同身邊教會嘅弟兄姊妹啦去分享呢樣嘢嘅時候咧，
都會幫到我自己咧，係更加有嗰個力量啦。咁同埋有都好多次機會咧嚇。咁咧係好奇妙，有啲嘢咧又係迎刃而解嘅，係啦。我覺得即係神都好恩待我嘅，喺呢啲嘅情況，喺難處裏邊咧都恩待我嘅。作為信徒，其實最寶貴就係呢樣嘢啦。咁講啦，喺職場喺生活嘅圈子裏邊，你總唔能夠保證個個都中意你噶嘛。你總唔能夠保證你真係條路係好暢順一帆風順噶嘛。咁你第一個依靠當然係神啦，呢個講好多人識講，但係你係咪真係咁做咧？咁你唔好等佢有危機先咁做啊，係咪？平時即係你覺得有啲人好唔順眼，你即刻為佢祈禱咯。即係我自己都經驗過呢啲嘅情況，係迎刃而解好多嘢。你諗嚟諗去諗唔到有出路，但係咧其實即係神就會幫你解決嘅。咁另外一樣咧就係面對咁樣嘅處境咧，其實你得兩條路揀嘅啫，一係就走，即係處理自己。OK， 我要自保係咪？一係就離開，因為有啲時候個壓力嘅來源咧，你要離開佢，你先可以 recover 嘅。咁所以你真係離開咯咁樣。另外咧就係處理咗嗰個帶嚟你壓力嘅人或者嗰個對方咁。咁其實呢啲咧我就會話咧係你需要一啲所謂 social capital 啊，社會資本啊。因為你好多時候面對呢啲處境咧，特別係你去到中層啊或者中高層咧，其實好多時候都唔係你揾工噶嘛。係透過人脈關係等等咧，即係嚟到去揾或者係選擇一啲你最適合嘅工作環境咁樣。咁所以你冇朋友你做唔到嘅。第二咧就係你面對呢啲，譬如你要處理嗰個對方咁樣，你要解決嗰個問題，你已經係被孤立㗎啦，你仲要去即係挑戰個權力咁樣。咁如果你冇足夠嘅所謂即係社交網絡咧，譬如你有冇啲朋友啊，比較專業嘅人啊，甚至喺公司裏面其他部門嘅人啊，可以有其他方面嘅支援同幫助咧。其實如果有嘅話咧，咁又好不一樣嘅。嗱，唔保證你一定成功處理到，不過起碼你有個水泡喺度先。咁嗰陣時有冇一啲其他嘅人介入去幫你咧？我諗 Otto 頭先有講啦 ，social capital 我唔知中文點樣去演繹啦。咁但係我真係有屋企人去支持我啦，係啦，咁好大嘅支持啦、聆聽啦，係啦，同我祈禱啦，係啦，咁另外咧就係即係成件事介入咧，我諗我其實真係落咗喺一個情況底下咧，我係有一個情緒嘅困擾嚇，咁我就係要放一個短嘅假期啦。其實去 settle down 我自己一啲嘅 emotion 啊嚇，因為我係即係 break down 咗做唔到嘢，係好 panic 嚇，咁好怕翻工去到一個位嚇。咁但係嗰時我都將呢件事交翻俾主啦，即係主都係好剛強我嘅心嚇。咁就我當時都。我唔知係咪可以講挑戰嗰個權力啦，我就即係將呢件事咧，其實就同咗總公司去反映嚇，因為咁啱就係其實總公司啱啱落實咗一個叫做即係一個 policy 啦，係要 inclusive 嘅。係，即係唔可以做一啲 discriminate 嘅 behaviour，including bullying，係一個即係佢哋係 zero tolerance 嘅情況啦嚇。咁所以咧，我就即係都將呢件事咧其實係透過個主管咧嚟到係反映呢件事咯。其實我背後嘅動機咧就係好想有人除咗我 department 以外，或者除咗我主管之外，因為佢冇去處理嘅，我想俾 F 君知道。呢個係公司，係一間係 corporation， 係一間係大公司，唔係佢嘅公司。係啊，我要俾佢知道呢樣嘢咯。我亦都唔係話要佢受咩罰啊，亦都唔係要佢同我道歉。我唔係，我嘅想做到嘅嘢咧，就係佢咁樣去做咧，佢都係 senior 嘅同事嚟嘅。佢係做咗一個好差嘅榜樣咯，我想佢俾佢知道咯。咁當時我就係做咗呢樣嘢，咁好奇妙啦。咁其實我想將呢樣嘢帶俾 head office 呢一個諗法啦，呢個 action 啦，同我身邊嘅同事講，佢哋都係專業嘅人士嚟㗎吓。咁佢都會話唔好啊，你可能會犧牲咗自己嘅啦，你預咗走先啦咁樣。嚇，咁其實都有呢啲聲音㗎。咁但係我當時個心就係好想就話。即係詩篇37篇咧，裏邊都有講咧，好想將呢個神嘅公義咧嚟彰顯咯。咁我好好笑嘅就係公司係將呢件事咧係交咗俾一個即係 external 嘅 counsel 去處理下，因為即係要去 ensure 有一個即係 third party 去處理啦。咁當時咧亦都有個律師咧去問我，其實
問完一大輪啦，咁到最後咧，佢問我其實你想 achieve 啲乜嘢啊？May 咁樣，我咁同佢講，我話我想公義彰顯。咁當時我唔知佢 get 唔 get 到，我唔係要賠償 ，OK， 我唔係要公司炒咗佢，我唔係要佢同我道歉，我係要公義彰顯嚇，我亦都唔想繼續有好多人因為 F1 做嘅嘢咧繼續咁樣走，繼續唔開心，繼續嗰個氣氛好差，係啦，我諗最大嘅介入，我估就係神咯，係啊，喺當中俾我有一個剛強嘅心，係啦，亦都。即係帶住呢一個，我想佢個公義喺呢度彰顯咯，係啊。我諗呢個係好好嘅一個嘅結局啦，當然係。咁但係其中一樣我聽到嘅就係，其實當然係即係神嘅感動同埋引導你做咁嘅決定，但係同時間咧喺人嘅角度嚟講咧，我哋叫呢種做自覺力，即係自己嘅 self-awareness，即係你有冇敏感到自己嘅情緒嘅狀況，有啲人係唔知噶嘛，淨係一去到咁嘅困擾嘅裏邊咧，就係覺得好 panic 啦，好驚啦，然後咧就可能怪罪晒全世界嘅人啦咁樣。但係你咁樣係解決唔到噶嘛，即係解決唔到件事啦，處理唔到個現象噶嘛。你要接受到自己喺咁嘅處境，你要醒覺到咧，原來我可以去面對嘅，咁你先至有 option 嘅。即係如果你唔覺得自己有能力去面對或者面對到嘅時候咧，你就係一個嘅死胡同嚟㗎啦，你就冇得出。咁至於你點樣去面對另外一件事啦，係咪？即係你要去處理呢一個人，咁都係兩個結果嘅啫，係咪？因為你走嘅係未必係佢走嘅，但係可以 voice 收到件事。咁呢個另外一個 awareness 係好重要嘅。我頭先聽到就係，其實咧就係你唔係單單係自己，而係喺個公司文化會唔會有改變？咁呢個時間有一個好嘅 timing，我就覺得，因為公司就係講緊有個新嘅 policy 啊嘛，你就食住呢個機會嚟到去做。我覺得即係作為如果係主管啦，你係領袖級人物啦，帶領嘅，你有冇呢一種？其實咧就唔係直接同你嘅業務業績有關，但係同你嘅公司文化有關，同你嘅同事之間嘅相處同合作有關。呢啲其實係一個好重要嘅資本嚟嘅，對一間公司嚟講。特別係今日我哋講緊唔夠人才啊嘛，你點留住人才咧？唔係淨係薪高糧準嗰個咁啊，嗰個叫基本。但係其他咧就係呢啲存在嘅意義啊、價值啊、公司嘅文化、同事嘅相處啊等等。其實呢啲都係我哋叫做建構緊我哋嗰個嘅成個公司形象嘅嘢咯。係啊，唔知聽緊嘅你咧，有冇見到喺公司裏邊都會有一啲嘅文化或者有一啲嘅行為咧，覺得好古怪，覺得即係都係要講出嚟 voice 出嚟，讓其他人咧即係唔好再咁樣沉落去呢一啲嘅怪誕嘅文化裏邊喎。咁如果有嘅你都可以留言俾我哋。咁今日咧好多謝阿 May 啦，好多謝 Otto 啦，同我哋分享喺欺凌上邊我哋點樣去到面對啦，有唔同嘅角度，亦都我哋即係作為領袖有一個影響力嘅，我哋點樣善用我哋嘅權力，係用唔同嘅資源一齊去到建立翻一個正直健康嘅文化啦。好啊，今日傾到呢度啊，多謝兩位。